早上好。昨天我們去廟街啦，但係這裡另外一個還有一個街市啊。呢度咧嗱，你睇呢度啲嘢咧，晚上唔使攞翻去鎖住就得啦。超咗好多。係啊，鎖住。廟街嗰度咧就日日要搬翻去喎。你睇，又可以鎖住喺度喎。我記得有一間係賣大閘蟹喺呢度，鴨當鋪又喺度㗎。呢啲唔會話嘅，又冇幾多嘢咧。係啊，主要冇幾多嘢。你冇話喎。仍然係廟街喎。琴日白天的廟街，你呢個標題就叫做。係啊，即係佢嗰啲好多。係啊，白天的廟街。你呢度啦，冰室啦，講你冰室啦。好啦，你去先，嗱我拍嚟呢度先 ，OK。嗱，呢度都係廟街、寶靈街、廟街、寶靈街，白天啦嚇。嗱，佢呢度咧就我琴日問過人，佢哋喺度開檔開咗20幾年啦。呢條街好多粥肉啊，好似粥肉一條街。依家嚟依間港利冰廳食冰室冰廳啊，食嘢都係廟街喎，你睇 Temple。